好似未開過喎呢個，係咪啊 water park。佢唔識游水，始終都冇嘢。佢哋啦，成日話嚟玩嚟玩，你玩咗嗰啲咁勁，你仲玩呢啲？宣傳又冇成，又冇咩節慶。禮拜日咁樣喎。試一日啊，可能今日真係。係咪假期完晒啊？今日全完啦，全部完啦。正常㗎啦。好似你隔離嗰個咁啊！哇，大佬，邊個？佢個心都未執翻嚟喎，可能。怕㗎，去學校又會又話有時間俾佢哋俾佢 tune 嘅。我又唔知係咪真係有時間俾佢 tune 啊嘛？真係。你都係等佢喺嗰度生活，嗰度幫你㗎啦。某些位自己做唔晒。嗱，我哋行完啦，好啦，翻屋企啦。OK。翻屋企，到晏晝接放學就車去就嚟佢揸。放學咪叫佢自己揸咯。就係揸嚟等佢揸翻返。中意速度嗰啲人咧，真係粉聲。呢架車絕對令你失望，你中意粉。嗱多3幾年啦，照顧多3幾年，掉翻啲包袱俾佢。學校唔俾學生自己拍。你話咧，你嗰陣時冇聽過邊個講咩？呢架車前一個款就係咁樣㗎啦，係嘛？呢個係新得。呢架車係新款，呢架車係舊，前面嗰個舊款。17年啊，呢架係17嚟講。17定18呢架？即係睇嗰個車牌後邊話俾你聽架車幾耐年。佢有冇用卡先？唔知佢啊，唔知佢。Subway。一來今日全部收晒工啦，二來嗰度條街真係好靜。喺呢特別呢啲裝飾，呢邊我話要。咩咁特別啊？你哋之後咧都係啲好矮。呢個擺明係已經唔同年代啦，已經係。咁呢個一定係新啲㗎啦，呢啲一定係新啲㗎啦。睇得多你全部都係咁樣咯，真係冇乜特別。你話阿瑪莉咧，你話即係你依家旅遊心態望覺得即係會係好靚啊咁樣，但係一嚟一來真係覺得出嚟咁樣。唔係你見得多就英雄慣見亦常人啊，所以就嗰時嘅心態又唔同㗎，係啊。你以一個玩嘅心態睇同埋。係啊，唔同嘅真係。睇呢個教堂佢幾唔得㗎我哋。呢啲咯，我就會攻入去㗎。如果你開門咧。呢係咩天主教嚟㗎？唔知佢咩入到去再算㗎咋，我都係。因為我會中意睇佢入邊嗰啲屋頂啊，嗰啲玻璃啊嗰啲咯，中意睇佢嗰啲咯。所以我係要一個人，因為唔係個個人有興趣咧，人哋好慘㗎，陪你嗰個。你企喺度，我可以企1個鐘嘅一個景象，咁人哋冇興趣嗰啲咪好慘咯，就唔會拉人落水嘅呢啲。所以我嗰次去意大利都好嘥㗎，我媽我哋又要考慮佢啊嘛，佢企唔到起身睇唔到嘢，即係個個景淨係望下就走咗，其實淨係喺個踎都有排踎。佢入到去嗰啲石頭好多，嗰啲好靚嘅嗰啲咩室嗰啲咁樣。呢啲對公屋嚟㗎，你知唔知？你去到咩科嗰啲就係啲咩公屋嗰啲嚟㗎。係啦，即係拖垮咗個發展。因為啲人開始想去做，即係攞福利仲好過嘅有條數。有啲變咗做，變咗時其實你變咗 concept，你個 benefits 嗰個樣嘢變咗少少變咗共產嘅，其實係調不轉。你自動走向共產。係啊，你自動係走去緊呢樣嘢嘅，其實你好多嘢都係，所以共產先至咁受歡迎㗎嘛。你見佢其實即係先前嗰啲諗嘅嘢啊，成佢係真係有諗一個民生需要啲乜嘢嘅鋪排嗰啲。即係我剛才講個問題就係你
冇慾望同埋